嗱，點解話佢哋明太嗰啲煲仔飯性價比高咧？大家再睇睇啊！即係莫講話我係病咗唔食得㗎，就算冇病咧，其實食呢一個兩粉分咧都差唔多㗎咋，係嘛？咁即係唔係用啲電爐咧下邊，又或者喺屋企煮到唔知差唔多啦，咁攞個水浸嗰種，唔係，而且嗰啲湯底啊，唔係嗰種黑鬼掹掹嗰種嚟嘅喎。其實近期咧，我都收集咗幾間食牛雜幾好嘅。我諗唔到今日嚟到寫住25啊，19蚊啊！而家兩個啦，兩個。要晒。 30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芳村，經過幾日嘅休養咧，我今日終於好翻啲啦。所以咧個老婆就帶住我過嚟食煲仔飯。如果講到芳村食煲仔飯，大家第一個聯想到係咩地方？就梗係嗰間叫咩名啊？死啦，我唔記得咗添。因為通常我哋係會記住綠居路煲仔飯嘅，以前係。咁然之後，我真係唔記得㗎，我唔係做戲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近年咧就搬咗過嚟悅城路呢度啊。咁以前我喺綠居路嗰度食過，非常精彩嚇。搬咗過嚟之後咧，冇咗以前嗰種風味，味道固之然係一樣嘅。冇咗以前嗰種踎喺街邊啊，睇住個老細喺度吸啊，地下咧就都幾咩嗰種感覺咯。不過喺呢個時候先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條咧就係悅城路啦。咁咧路上邊咧好多嘢食啊，好多餐廳啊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我想講咩㗎啦。啱先咧，我哋咪諗住喺度停車㗎。咁如果我架車停咗喺度嘅咧，就要俾200蚊嘅。咁啊，所以啱先都係停咗去隔離街嗰個停車場。還好啦，芳村呢度啲停車咧就唔算話太離譜嘅，6蚊1個鐘嘅啫。如果喺越秀區咧，我就寧願搏俾佢抄牌算㗎啦。嗱，地下呢啲咧劃咗位嘅咧，就係要俾錢嘅固定停車位。咁呢度唔係重點區域，應該係2蚊1個鐘嘅啫，超平嘅。所以咧對面啊，好多人就搏懵停晒喺度。上一次咧好耐之前啊，同老婆嚟過呢度，都係咧就係停呢個位置啦。都如果阿 Sir 啱經過咧，都係會抄我牌嘅。不過今次我睇住佢喺度，我梗係唔敢停啦，係嘛？差唔多到煲仔飯，我記得啦，銘泰煲仔飯啊。咁至於銘泰隔離咧，就係慶華啦。睇下老細喺唔喺度？老細好似唔覺眼喎。我哋今日食煲仔，佢哋嘅餐牌咧就咁樣寫喺門口啦，所以咧都係冇讀餐牌環節嘅。因為我啱個胃好翻，我就唔想食煲仔飯啦。大家睇下價錢先嚇，因為一個湯一路掃晒落嚟。如果排除牛肉窩蛋飯之外咧，其實最貴就黃鱔啊，20咋。咁至於我咧，就盡量唔好食咁多飯啦，就整個係絲瓜肉片好啊嚇，係絲瓜肉片湯好。鐘數咧真係啱啱夠5點啊，所以餐廳呢度人唔算太多。點解我哋咁早嚟咧？其實因為我自己嘅腸胃咧，我幾日中午都冇食飯㗎啦，淨係食咗啲粥仔。咁啊，今日咧終於都有胃口啦，所以逼住個老婆過嚟食煲仔。餐廳嘅環境啊，同以前比起身咧，就確實係闊落咗好多嘅。咁佢哋上邊仲有2樓嘅。我記得咧喺舊年啊，疫情啱啱過去嘅時候啊，我又嚟食咗一次，就坐喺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㗎啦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綠居路嗰度食銘泰煲仔飯咧？我非常有幸，應該食過1次定2次啊？2次。應該係2次嘅。應該2次。咁啊，老婆應該食得多啲嘅，我就食過2次帶住個女。哇！嗰啲份量大到嚇死人啊！今餐我哋使咗幾多錢啊？最貴嗰隻20蚊，係啊。咁啊個湯就另計啊，都係12蚊咁大把，成餐使咗32蚊嘅啫，係咪好經濟實惠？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去順德食嗰個？嗱，順德嗰個係好食嘅，幾錢一個話？你講黃鱔啊？講黃鱔冇食黃鱔啦，我哋當時好似88係嘛？係啊，60幾定80？係啊，我哋都唔記得。佢分大中小嘅，我哋揀最平嗰款咧都60幾蚊。好食啊，歸好食，但係性價比咧就真係非常低啊。至於呢度咧，性價比我覺得喺廣州咧真係number one，冇乜邊間啊嚇。萬興嘅話咧，好食歸好食，但係其實都貴。我嘅湯就到咗啦，就係呢個絲瓜肉片湯啊！我絲瓜切得幾靚喎，個邊啊，唔似有啲咧，好似咬落去咧會咬崩隻牙咁啊！有少量嘅皮喺度嘅啫，肉片呢種肉片都幾靚。暫時睇上去咧，唔係嗰種醃到白晒嗰啲咧。咁我咧主力就係飲湯嘅啫嚇。咁啊當然啦，煲仔飯我都會試幾啖嘅，飲啖湯先咧。
食煲仔飯又點能夠冇湯嘅咧？啲湯好飲喎，阿老細仲呢個會唔會帶嚟配煲仔飯嘅咧？呢個舔豬肉嘅，哦，仲要舔豬肉咁滋整添啊！哇，又試試咧。我唔使變。我試下，其實咧係咁嘅，豉油咧其實係對個胃幾好，因為佢有黃豆同埋氨基酸咧，我食少少也不妨嘅。好多年之前咧，我有一個同學，佢屋企咧就係喺市場裏邊賣豬肉嘅，係啊。咁個同學叫咩名我唔記得，叫坤哥，係啊。咁咧有一次我去佢屋企打邊爐，咁啊佢老豆有啲豬肉賣剩，咁啊切咗幾件擺上嚟俾我哋打邊爐，哇好食到啊！咧次次你呢種感覺㗎。咁啊當然啦，打邊爐係自己殺嘅，火候咧就可以控制得再絕滑啲。呢度咧就再爭啲咁就好啦。但係真係有嗰陣肉味嘅，以前嗰陣肉味嘅，嗱就係呢種狀態啦。當時我哋食到嘅豬肉片咧，或者叫瘦肉片咧，就係呢種狀態嘅。接落嚟就試啖湯啦，哇！我都清淡咗幾日啊。你啱啊呢個。先食落去咧係瓜嘅味、南美味啊、衰美味啊，等留翻啲食煲仔飯墊底嗰下㗎呢啲。睇上去咧份量都幾多㗎啦，我哋一人都一碗㗎啦，係咪？都仲有咁多瘦肉片㗎喎，等我整多件先。滑得嚟又有肉味，等煲仔飯啊！到啦，哇！滿晒喎。滿得係啊！係，換咗個湯，使唔使落豉油啦？梗係要啦。係嗰度啲啊，煲仔飯嗰啲啊，哇真係。嗱，大家見到我咁有食慾，見到個煲仔飯就想食，就知道肯定係好翻啦，係嘛？睇下有啲咩料。嗱，點解話佢哋明太嗰啲煲仔飯性價比高咧？大家再睇睇啊！即係莫講話我係病咗唔食得㗎，就算冇病咧，其實食呢一個兩粉分咧都差唔多㗎咋，係嘛？上次我同個女同個老婆3個人食過一次啦，係喺綠居路嗰陣嘅，仲係2個人3個人2兜食唔晒，而且咧都仲係呢一個 size 嘅啫喎，冇話拼嘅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哋嘅煲仔飯係比較悶嘅，所以咧就要先攞個碗仔畢出嚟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飯就會走晒寶㗎啦。嗱，老婆啱先講啊，話全廣州性價比最高。你話有冇平過佢咧？我保證一定有，但係有冇咁樣嘅份量同埋味道咧？應該比較難啦。嗱，呢度仲有飯焦，係喎，真係唔算好油喎。有啲攞油浸啊，陰公。我食過啦，有幾間好出名嘅咧，我唔敢講啊，唔講。喺廣州咧，仲有一間唔係西華路嗰間啊，仲有一間咧，佢又係好出名嘅，但係名聲就在外咯，食起身就各處不是。點解我話銘泰呢度好咧？大家回憶下我以前食過煲仔飯標準。嗱，第一個標準咧就係菜同埋飯，你係要分開嘅。菜受熱出水，落晒喺飯度，揾鬼食咩？係嘛？第二，飯焦咧唔好太燶啊，但係咧嗰啲豉油等咗落去之後喎，又唔會話唔乾身。但係咁樣嘅燶法咧，嗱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啊，佢絕對唔係話落好多油啊落去浸熟佢，因為如果要落得油多嘅話咧，佢嗰啲飯係唔會有咁黑㗎。唔黑咁即係你落得油多，佢係夾硬煎熟佢嘅，梗係啦貪快啊嘛。但係呢度唔會啊，大家再睇睇。咁當然咧，呢嚿其實係少食為妙嘅。靚嘅煲仔飯，我認為佢嗰啲米擺咗落去嗰啲飯上邊之後咧，佢唔會成粒包住㗎，有少少似我哋食炒飯嗰啲金雙銀嗰啲咧，即係顏色不一嘅呢種狀態啦。飯係粒粒分明嘅，但係又唔會散開，有少少仲黐住喎。食落咧又夠乾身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會俾錢咩？咁同埋咧，我哋每一次嚟都係食牛煲仔飯嘅。今次咧就因為我唔食到所以就點黃鱔嘅啫。個老婆咧想食黃鱔煲仔飯好耐㗎啦，講咁耐食啦喂。嗱，飯裏邊咧非常非常乾身嘅，咁咧有少量嘅黃鱔呢種薑味嘅，因為醃嘅時候要落薑啊嘛，係咪？我哋食飽飽啦，我終於可以同個老婆咧兩份
食晒一份大份嘅煲仔飯嗱。再次聲明啊，嗰份煲仔飯係真係好大嘅。如果唔係唔舒服嘅話，其實2個人啊，一人一煲咧就有啲飽過頭噶啦。啱先咧同個老婆喺度討論緊，我問佢究竟記唔記得嗰啲糖水鋪叫咩名，全部都唔記得晒。嗱，通常我哋會起啲咩名咧？綠居路糖水鋪啊，嗰間嘢叫咩名啊？真係唔記得啦。綠居路煲仔飯、明泰啊綠居路炭佬雞煲喺隔離榕樹頭，就喺呢度穿過去嘅啫。嗱，啱先我哋講嗰個炭佬雞煲啊就喺呢條路過去嘅啦，就喺呢條路過去嘅啦。終於我哋發現到呢檔牛雜啦呢度叫咩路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佢哋咧就係擺喺啲小區門口噶啦。我啊唔食啦，但係咧大家就肯定聞唔到啦，係一陣炭佬嘅味嘅，係嘛？有炭佬味，冇煤係煤嘅味道。咁即係唔係用啲電爐咧下邊，又或者喺屋企煮到唔知差唔多啦，咁攞水浸嗰種，唔係。而且嗰啲湯底啊，唔係嗰種黑鬼掹掹嗰種嚟嘅喎。其實近期咧，我都收集咗幾間食牛雜幾好嘅。我諗唔到今日嚟到有得食，只可惜我自己唔爭嘅，早幾日嘔到七彩咁。不過我唔食，就老婆慢慢食啦，唔緊要。等陣仲有糖水啊！我話今日搞到好似嚟緬懷以前綠居路啲鋪頭咁。其實我哋係嚟買菜嘅，俾錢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啲牛雜啦。有啲咩？有麵筋，雜係4蚊。依個真係牛腩嚟嘅，牛腩就4蚊。4蚊哦。嗰個咁抵喎。係啊，麵筋1蚊，牛肺又1蚊。可惜，佢仲話以前細個嗰陣味，我幾耐未食過。其實咧，唔知大家有冇回憶到？係咪驗核酸啊？我喺好耐之前喺北京路食過一次，食完嗰次之後咧，超級大陰影啊！如果大家一路有跟開嘅觀眾就知道我講邊度㗎啦，即係真係得個名嘅啫。咁啊一路都想揾間，喂好少少有冇啊咁？今日遇到啦，可惜我唔爭氣。話落班時候嚟芳村先多嘢食，而家呢個鐘數，差唔多夠6點鐘啦，咪開始收工嗰個時候咯。而且今日咧係比較特別㗎，今日係夏至日啊，咁咧即係全年咧日頭最多最長，太陽落下嘅時候咯。咁所以呢個鐘數，我諗再過1個鐘頭啊，個天都係好光嘅。爭啲唔記得咗講啊！喺呢個方向轉過去咧，咪滿記咯。即係嗰個頂嗰度咧，呢度過去應該係叫東滘路嚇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再行前少茶滘冇錯，茶滘路啊，更正翻。咁前少少就係嗰個咩唱卡拉 OK 以前啊，利舞台啊，係嘛？演舞台冇錯，演舞台啊。嗱，大家記住呢個阿姨啊，佢叫牛雜姨，唔係成日開鋪嘅。至於我哋咧排隊驗核酸啦，我都成個星期未驗過嘅。話咁快，我哋又嚟到中市市場啦。咁咧，我哋都好少咁晏啲咗個鐘數過嚟啊。咁有觀眾就可能會話：你肯定博佢平咧。中市市場幾時都咁平噶啦。咁但係究竟今日會唔會又特別平咧？依家係6點20分啊。咁至於佢咧，跟住我啊，就有隻貓跟住佢翻屋企啦，準備。唉。唔跟我啊！冇嘢食啊！嗱，嚟到呢個鐘數睇見啊，6點半差唔多。喂，好似真係冇朝頭早咁多人喎嚇。因為可能啊，芳村嗰啲街坊啊，都係趁住朝頭早嚟買。鑑於咧近期天氣越嚟越嘅，我哋都懶咗朝頭早出嚟啊。還好啦，依家呢個鐘數唔算太離譜。不過就眼望埋去啊，嗰啲價錢啊，似乎冇上次去到沙縣市場嘅嗰啲折扣力度咁驚人喎。嗱，佢又嚟買包啦，紅記啊，酒樓靚包。即係講明酒樓嗰啲攞貨都係喺度攞嘅。嗱，呢個就係點解我哋每次都要嚟呢度買嘅原因啦。廣州酒家、佛山金城靚包店都係有嘅。嗱，真係第一次咁嘅鐘數過嚟啊！原來紅記咁早收檔㗎喎，下次就知訂啦。買排骨，呢啲係雪藏㗎，雪藏排骨。19個半，唔使20蚊斤。2就得啦，開成6條啦。係。幾錢啊？嗱，上次個女話過啊，嗰啲烤雞翼好食咧，佢而家又賣啦，圍到幾錢斤嘛？13啊！
佢又係16個半。好，接落嚟佢又要買啲蝦啦。買蝦好咩？和花魚喎、筍殼魚都有啊。上次唔知仲記唔記得咧？嗰個老闆娘，不過今日係老細啊嚇。嗰條魚跌咗落地下，個老闆娘身手幾好，一嘢就撈翻上嚟啊！咪就係呢檔咯。但係買蝦咧，通常我哋就唔會喺呢檔嘅，就前邊都有幾檔蝦都平。嗱，佢又買豬肉啦，15蚊斤，呢啲係瘦肉，切咗片落嚟炒啊，或者煲粥都好食啊嚇。15蚊斤。嗱，老細咧仲提供呢個將肉攪碎嘅服務㗎。我哋攞翻去咧係會隔嚟做肉餅係嘛？係啊，冇過自己慢慢剁啊嘛。嗱，老細就喺嗰邊搞緊啦。咁洗一洗先嘅，然之後咧就攞過嚟旁邊呢度，懟落個機度。嚇？肉碎，唔使太碎嗰種，即係唔話綿嗰種。呢種搞肉機啊？幾快手你睇。嗱，以前咧就係咁樣剁肉餅嘅，但係咁樣剁起身咧就好味啲嘅。但係如果好似啱先我哋咁樣搞咧，咁啊梗係冇以前嗰啲咁好味嘅啦，冇咗嗰種膠質嘅，但係貪方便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啲死嘅嚟。嗱，冇死嘅，邊個死啊？哦，30蚊斤喎。啊，呢度就呢度。幾大隻喎啲蝦，係嘛？係啊。嗱，我哋好彩啦，收市價嚇，大隻蝦。係呢幾隻啦，好唔好？唔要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係啊，夠啦嗰度。35蚊啦。好，齊頭30。唔好俾死我啊！哎呀嗱，你睇過啦。得。哎呀，你睇過啊？留隻嚟俾你慢慢睇清楚㗎啦。啲花甲咁死怪嘢。咁啊，嗰啲啊水產啊包啊就買齊啦。暫時睇上去咧，價錢唔算話比朝頭早平咗好多。一來梗係朝頭早已經好平啦嚇。另外咧，其實仲有個原因嘅，等陣慢慢同大家講。佢買埋節瓜先，買節瓜嗱，我哋次次都係嚟呢檔嘅。呢度咪買木瓜嗰檔啦，節瓜2蚊雞，再加埋嗰幾隻節瓜4個3毫紙，圍到2蚊斤。菜都係稱斤呢你上叫賣定啲下4蚊啊！呢度幾錢啊？又買咗啲瓜啊菜啊！嗱，回翻啱先嗰個話題啊嚇，點解中市市場呢度好似冇沙園嗰邊打折咁勁嘅喎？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呢度咧通常都係住啲老街坊，點解有啲地方打折勁咧？佢去到嗰個鐘數咧，多人買啊嘛，多人買咁佢咪平啲清咗啲貨尾佢咯。但係呢度咧，相對就寫字樓工嗰啲人少啊，通常都係朝頭早出嚟嗰啲老街坊啊、阿姨啊、阿叔啊、阿伯咁。咁其實佢唔需要擺到夜晚黑嚟打折促銷，嚟都作用唔大咯。咁所以正正就係因為咁，呢度到夜晚黑咧就冇上次我哋見到咁勁嘅折喺度揀緊番茄啦。幾錢啊？啲番茄圍到2蚊一斤。至於我咧就俾錢啦。呢19蚊一啲，25蚊19蚊買埋佢。嚇，19蚊一邊。嗱，嚟中市市場呢度咧，你要同個老細講價㗎。個老細當然自己決定到賣幾錢㗎啦。嗱，上邊寫住25啊，19蚊啊依家。兩個啦，兩個。要晒， 38。即係19蚊一殺嚇。係兩個都要晒咯。買呢啲燒臘檔啊！呢個時候嚟最嗯。妃子笑喎，13蚊2斤喎，嗰日叫40蚊。嗰日啊，我見到啊40蚊斤啊賣。妃子笑，買咗啦。哇！猛咁執平嘢，佢哋都話走㗎啦，又嚟買豆角喎。話啱先嗰啲生果平到啊！係冇早幾日見到嗰啲咁靚嘅，但係價錢3倍喎。係啊，3倍喎，咁你想點咧？係嘛？係啦，早幾日我哋去小洲村嗰度咧係遊客生意嘅，靚就真靚，但係都未知道40蚊斤妃子笑。啱先我哋睇見嗰啲咧就細粒少少嘅嚇，但係3倍啊價錢，所以咧買生果啊一定要嚟呢啲地方㗎。你有零售又得，咁啊梗係啦，去江南果批就仲平嘅。嗱，上次切
菠蘿嗰個哥哥嗰度，佢已經收檔嘅，9蚊雞啊，雞心黃皮。我哋已經買完第一輪啦，呢個鐘數咧6.9個字啊！大家再睇下個天係咪？好似啱先咁未有變化過嘅喎。因為今日夏至日啊，全年最長日照嘅時候就係今日啦。真係廣州見到有2個地方有得賣，走啦，老婆話要走啦，因為我哋都真係買咗好多嘢啦，翻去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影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大家睇下左前方啊，11點鐘位嗰度啊，係咪綠居路啊？嗰度原先就係而家起成咁啦，已經就係封頂啦。幾多條雞係嘛？我唔係搞錯，呢邊先係綠居路啊！嗰度都係，嗰度都係其中一部分。江邊嚟嘅。啊，呢邊啊，遠處咪白天鵝咯，係咪？是